啊，即係第一寨就中魚啦。嗱，睇啲功架啊，睇下啲表演啊咩嚟嘅咧？各位觀眾睇下啦，咩嚟嘅？坐沙望睇啲手勢，呢個佢隻手龍緊，而家先熟翻啲。哇！係，鬆晒啦，鬆晒啦。得，停啲。明白，唔使急，唔使急。我哋聽家唔使鬧機噶嘛，起魚使鬧機嘅咩？真係，唉，你真係睇少人啫。阿明，你揸翻條絲啊！好多大鯉咬啊！梗係啦。三個揸大鯉，三個揸魷魚，咁啊掂啦。呢度應該過10嘢啦。7、8斤到啦。7、8斤咁手緊，開頭嗰下。哇！你睇下，呢條起碼20斤啊！ 10幾兩喎。呢條點知10斤啊？咦，好嘢好嘢！啊，掂個碌車，唉，第一仔一落就中啊！哇，係中壓中到90米中壓中到佢啊！哇！開個冰箱先，哥。吉穿佢啊嘛！開冰箱，執升啲嘢。你條嘢有咁大個頭啊，邊度都唔使做啊！好，等我整條細細地嘅先。咦？拎出去俾人哋。都未有啊！嗱嗰嘅，嗱多隻魷魚俾我。喂，你哋歐翻大先，貓嗰啲啦。穿窿嘅全部都。有個新噶嘛，咁我買個新，你係要拿個舊。